好啦，咁呢度咧，我哋首先做翻個 dydx 啦，咁就係擺前 d 後，d 後就會次方拉落嚟，然後次方減一。根據 chain rule 咧，我哋要 d 埋入邊，咁所以就係個3出到嚟嘅，然後就擺後 d 前 d 前邊呢個就要出1啦，再 d 埋呢個負8x 咁就出減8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抽個3x 加6嘅負1 over 2次方出嚟。咁呢度咧就會係抽埋個分母出嚟好唔好啊？係啦，抽埋個1/2啦。咁你就會係3括弧 x 減2。咁呢度你抽咗個負1/2出嚟咧，咁呢度啱啱好就會得翻1次方嘅。咁所以就係加2括弧3x 加6減8照抄。好，咁所以咧，呢一個東西咧化簡咗之後咧就係9x 加6啦。個分母就係2開方3x 加6，後邊減8。好，咁啊搞掂 part A 嘅啦。我咧就 part B 啦。咁佢就有人講咧，其中2條 tangent 咧就係 horizontal lines 嘅，咁即係 slope 係0啦。咁究竟會唔會有？即係話咧，我哋想將呢個 dydx set 做等於0，係咪因為個 slope 係0？究竟咧會唔會有2個 distinct solution 咧？佢就問緊呢樣嘢嘅。好，咁我哋就將呢嚿咧 set 做等於0，咁就會係9x 加6等於16開方3x 加6，兩邊 take square，兩邊 take square。咁呢度咧要用 a 加 b 2次嗰條式去 expand 啦，咁就係81x square 加2乘6乘9係108x 啦，再加36，右邊咧就係256，再乘3x 加6。咁啊，即係81x square，然後108減3乘256就係負660x， 36減6乘256就係負1500等於0。當然你就係撳 formula 01啦。好啦，咁你就會出到咧 x 等於10，我話咧呢一個嘅負50 over 27。咁我哋學 core math 都知道咧，通常將一條式移置咗去咧，你就會產生咗多一個咧，就係 redundant 嘅 solution 嚇。咁我哋呢度就要 check 嘅就將呢兩個數代翻落去個 dydx 度 check 下個 slope 係咪真係等於0嘅我哋就擺翻落去 check 咁呢度撳機自己撳得小心啲啦。好，咁我哋就首先 check 咧 dydx x 等於10，咁啊代個10落去嘅。好啦，咁呢度咧就會計到係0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再將個 dydx 咧就代 x 等於負50 over 27。OK，呢個係負50 over 27。好，後邊減8。咁呢個咧就計到係負16，就係唔等於0嘅。咁所以咧根本呢一條 equation 咧係得一個 solution 嘅啫，係咪？佢得一個 solution，所以咧我哋就會係 disagree 佢啦。咁我哋呢度再寫多少少補充翻啦。好，therefore we have x 等於10 only，咁即係話咧 only one tangent to C is horizontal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會係 disagree 佢嘅。好，咁就搞掂。